嘢啊，吳老師？你又係咪唔舒服啊？係啊，我個鼻咧有啲唔舒服啊，因為咧我今日過馬路嘅時候咧，喺馬路嗰度見到啲車喺我身邊嗰度經過，跟住咧啲車個廢氣咧不停咁樣吹過嚟我個鼻呢度，令到咧我好想打一次啊！真係原來咧香港咧嘅空氣質素真係差啊！雖然咧我哋咧香港有好多唔同嘅交通工具，佢哋都好方便，可以載我哋去唔同嘅地方，但係汽車咧都會噴好多廢氣出嚟㗎，都會影響我哋嘅身體嘅健康㗎。係啊，冇錯啊！小朋友，我依家有一段影片同你哋分享㗎，我哋一齊嚟睇下交通工具排放出嚟嘅廢氣究竟點樣去影響我哋嘅生活啦。空氣污染知多少？早晨啊，欣欣，好開心又見到你啊！早晨啊，明明，我都好開心見到你啊！點解你今日戴咗個口罩嘅？係啊，因為我今日出門嘅時候呢，見到天文台講咗今日嘅空氣質素指標係甚高噶，代表呢出面嘅空氣非常污濁，所以呢，我要戴翻個口罩嚟保護翻我自己啊！哦，原來係咁，所以你就戴翻個口罩啊！不過乜嘢係叫做空氣質素指標啊？空氣質素同我哋嘅健康都好有關係噶，所以呢，環保署就推出咗空氣質素健康指數嚟提醒翻我哋市民要注意體能嘅活動啦，同埋戶外活動嘅安排。而喺空氣質素嗰方面呢，分咗低、中、甚高，仲有嚴重嘅。而嚴重呢，就代表我哋依家嘅空氣非常之差噶啦。咁點解會有空氣污染嘅？等我話俾你知啦。喺馬路上有好多車經過嘅時候呢，都會噴出好多廢氣，而呢啲廢氣呢，會令到我哋嘅環境受到污染，影響我哋嘅健康噶。就好似依架車咁樣噴出咗好多廢氣出嚟啊！如果我哋長時間去吸入呢啲廢氣嘅話，會令到我哋嘅身體好唔健康噶。我知道啦，有啲飛機啊喺降落嘅時候，佢都會發出好嘈嘅聲音，仲會噴出好多廢氣出嚟啊！仲有船啊，佢行駛嘅時候都會噴出好多廢氣噶。所以就造成咗空氣污染同埋噪音污染嘅問題。所以當我哋肺部吸入咗呢啲廢氣嘅時候呢，就會影響到我哋嘅身體健康噶啦。小朋友，我哋一齊嚟睇下地球先生佢開唔開心啊？係啊，佢唔開心啊，因為空氣污染同埋噪音污染，令到地球先生佢都病咗啦，佢都唔開心啊。小朋友，你哋有冇方法可以令地球先生變返好似以前咁開心同埋咁靚啊？交通工具雖然方便咗我哋日常嘅生活需要，但係其實佢都造成咗好多污染嘅問題啊！就好似有空氣污染啦、環境污染同埋噪音污染呢三個問題。小朋友，你哋仲記唔記得頭先喺影片入邊汽車佢開車嘅時候排放出嚟嘅嗰啲係啲咩嚟㗎？有冇小朋友記得呢？如果你記得嘅話，請你舉手啊！好啦，我哋請嘉航答我哋先。好啦，嘉航你可以講啦。係啊，冇錯啊！我哋俾啲掌聲嘉航啦，答得好好啊！係啊，冇錯啊，就係汽車咧會排出好多廢氣出嚟啊！但係嗰啲廢氣裏面其實都有好多懸浮嘅粒子嘅，嗰啲懸浮粒子係好細好細，細到眼睛都睇唔到。不過如果你
哋將嗰啲懸浮粒子吸咗入去我身體裏邊嘅肺部，就會影響我哋嘅健康㗎啦。係啊，冇錯啊。仲有啊，呢啲廢氣咧對我哋嘅大自然都造成傷害㗎。你哋睇下，你哋見到呢一棵樹係咪好靚呢？佢啲樹葉亦都好綠喎。樹葉亦都有助淨化到空氣嘅，令到我哋嘅環境更加清新。但係因為汽車排出嚟嘅廢氣實在太多啦，連樹咧都冇辦法去淨化到啲空氣啊，所以咧啲樹葉都慢慢被嗰啲廢氣污染咗啦。你睇下呢棵樹，佢都變得生長得唔夠健康啊！好啦，除咗咧我哋嗰啲植物啊受到空氣污染，唔可以咧健康咁樣生長啦，仲有啊，我俾你睇下，小朋友你睇唔睇到呢幅圖片咧？裏邊係邊一個地方嚟㗎？你知道舉手話俾我哋聽。好，我哋請志明講啦，因為志明都有舉手啊。係啦，係海洋啊！嗱，你睇下而家咧，呢個海洋好靚，好美麗。但係頭先嗰個影片裏邊咧，都有船喺海上面行駛噶嘛，船咧都會排放好多廢氣出嚟。仲有啊，有時啊，啲船如果發生意外，都會泄漏一啲油污喺海洋裏邊。你睇下嗰啲油污咧，就會影響海洋裏邊嘅生物啦，例如好似啲魚咁樣，因為海水已經唔再清潔啦，所以啲魚類都無法繼續生存啦。黃老師你講得好啱啊！小朋友，頭先你哋有冇留意到喺影片入面都出現咗飛機啊？我頭先都見到飛機喺起飛同埋降落嘅時候呢，佢哋嘅聲音都好嘈㗎。嘈到咧，我隻耳仔都覺得好唔舒服啊，造成咗噪音污染啊！係啊，吳老師你講得啱啊！除咗飛機升降嘅時候會發出好嘈嘅聲音，仲有啊，唔知小朋友有冇見過呢個情況呢？係啦，就係因為香港咧地少，但係又車有好多喎，咁好容易就會會出現呢個咧塞車嘅情況，嗰啲司機就會不停咁樣撳佢嘅響安。我哋聽下呢啲聲音。係啦，就係呢啲聲音啦。小朋友，你哋有冇聽過啊？小朋友，你哋覺得聽到呢啲聲音之後呢，你哋覺得點樣啊？有冇小朋友想分享下？你覺得聽到呢啲咁嘈嘅聲音，你哋會覺得點樣啊？舉手話俾我哋聽。請舉手啊！好啦，我哋就請邊位呢？好啦，我哋請軒軒啦，軒啦，軒話俾我哋聽，你聽到咁嘈嘅聲音，你隻耳朵會點樣㗎？你覺得點樣㗎個耳朵？你話俾我哋聽，係咪好嘈啊？覺得？冇錯啊！軒都話咧會覺得好嘈啊，係啊，都會造成一啲咧噪音嘅污染。係啊，冇錯啊。咁究竟我哋點樣先可以減少空氣污染、環境污染同埋噪音污染啊？我哋有辦法嘅。有咩辦法啊？等我話俾你聽啦。唔知小朋友你哋諗唔諗到有咩辦法呢？不如我哋請小朋友分享下，有冇小朋友諗到辦法嘅呢？係啦，你可以舉手話俾我哋聽喎。你可以舉手話俾我哋聽㗎。我哋請瑞瑞啊。好，我哋開個咪俾瑞瑞，有咩方法呢？唔會令到空氣污染同埋環境污染同埋噪音污染呢？好，瑞瑞你講啊。其實呢，如果我哋空氣污染，原來汽車呢會排放好多廢氣㗎嘛，記唔記得啊？咁所以呢，我哋呢，知唔知道邊一個係揸車㗎？
冇錯啦，就係司機。我哋可以咧鼓勵司機，佢如果停咗架車嘅時候，就將車嘅引擎都關掉，咁車就唔會排放太多廢氣出嚟咯。咁我哋個空氣就會清新啲啦。冇錯啊，仲有啊，如果咧你住喺近嘅地方，你想去嗰個地方都距離你好近喎，咁你就可以利用行路嘅方法去代替乘搭其他交通工具啦，或者你都可以乘搭一啲集體運輸嘅交通工具喎。咁咩係集體運輸嘅交通工具啊？譬如巴士、港鐵，仲有火車，呢啲都係集體嘅交通工具。邊個小朋友平時咧都有搭過巴士㗎？舉手。係喎，見到彤彤啦、明浩啦，係喎，好多小朋友都搭過巴士。咁有冇小朋友都係搭過港鐵㗎？搭過港鐵嘅小朋友又請你舉手。係喎，見到嘉航啊、志明啊、晨宇都有舉手啊。係啊，好多小朋友都有搭過巴士同埋港鐵。係啊，呢啲都係咧一啲集體嘅運輸交通工具，佢一次可以載好多乘客㗎。係啊，另外咧，根據衛生署亦都講喎，我哋咧以急步嘅方法行15至20分鐘，咁樣咧有助我哋個身體更加健康㗎。亦都可以當做下運動，係啊，亦都可以令到我哋嘅環境咧減少咁多車喺路面嗰度行駛啦，咁就可以令到啲廢氣量減少噶啦。咁咧我哋咧都學咗有一啲方法可以咧減少呢個噪音污染啦、空氣污染同埋環境污染嘅方法。不如我哋而家同小朋友玩一個遊戲啊！好啊，玩一個咩遊戲啊？呢個遊戲咧係有一個秘密嘅。好啦，咁我哋咧而家有圖片喺度喎，呢度咧就會有一啲圖片喺度啦。我哋頭先都提醒過各位小朋友咧一啲咧解決嘅方法嘅圖片嚟嘅，但係佢後邊係匿埋咗一啲秘密㗎，係一幅砌圖嚟㗎。我哋一陣間咧就可以咧將呢啲砌圖反轉。唔知道究竟會變咗乜嘢圖畫出嚟呢？老師，我好期待啊！我好想知道究竟後邊會係一幅點樣嘅圖畫呢？咁好啦，小朋友你哋想唔想知啊？想知就俾個手指公我哋睇啦。咁我哋就開始。係啦，我見到希兒都有舉個手指公喎。好啦，咁我哋就開始啦。首先就係呢個。我哋咧要多啲乘搭集體運輸嘅交通工具。你記唔記得上邊邊一幅圖畫係關於集體運輸嘅交通工具呢？記唔記得係邊幅啊？係咪呢幅啊？我見小朋友咧好踴躍舉手喎。咁我哋不如指出嚟啦，呢度1、2、3、4，咁你哋講個數字出嚟啊！我請嘉紅啊，邊一幅圖片係代表咗集體運輸交通工具呢？係第1、第2、第3定係第4呢？係可以載好多人嘅喎。係啊，冇錯啦。好啦，咁啊請吳老師拎呢個巴士同埋呢個港鐵嘅圖片，跟住你啱啦，反轉佢啊！反轉。咦，我見到係一幅圖畫嘅一半嚟㗎喎。咦？咁得意嘅係乜嘢嚟嘅呢？小朋友你哋估唔估到啊？好，我哋再俾多少少提示佢哋先。好啦，除咗我哋搭集體運輸交通工具啦，仲有啊，我哋要種多啲樹，令到呢啲樹木可以幫我哋淨化污糟咗嘅空氣。邊一幅圖畫係關於樹木嘅呢？第1幅、第2幅定係第3幅啊？好啦，我哋請希兒答我哋啊！係啦，第2啱咗啊！好啦，我哋就將呢個圖片貼嚟呢度，我哋反轉佢。
嘅呢？等我黐埋佢哋兩幅圖片先。咦，已經砌咗一半咯喎！你哋估唔估到係乜嘢嚟㗎？呢幅圖畫係乜嘢公仔嚟㗎？好啦，我哋仲有喎。除咗我哋種植多啲樹木，頭先吳老師提過，我哋可以咧多步行嘅。邊一幅圖畫係代表我哋多啲行路取代去搭交通工具呢？係第一幅定係第二幅啊？好啦，我哋請天象啊，好唔好啊？你等一陣喎，天象，我哋開個咪先。好啦，天象可以講啦。第一幅定係第二幅係行路咁解呢？係啦，第二幅。好啦，又揀啱咗咯喎，請吳老師反轉去。咦，我哋貼埋落去。小朋友，估唔估到啊？仲有一塊圖畫嘅喎，你估唔估到係咩公仔嚟㗎？咦，又聽到小朋友話係地球，咁我哋睇埋最後尾一個啦。仲有啊，我哋要鼓勵司機停車嘅時候要適時減少呢個廢氣嘅排放。咦，最後尾一幅啦，呢一幅咧就係停車熄匙。咁我哋不如將佢貼埋落去啦，反轉睇下係咪真係一個地球嚟嘅先？咦，我哋完成咗啦！小朋友，你哋見到呢個地球嘅樣係點樣㗎？係啊，係好開心㗎。係啊，冇錯啊。頭先喺我哋影片入邊呢，最尾地球先生因為受到環境啦、噪音啦同埋空氣嘅污染，令到佢都病咗，好唔開心啊！但係如果我哋有齊咗乘搭集體運輸交通工具啦，步行去代替乘搭交通工具啦，同埋我哋政府可以種多樹，但係小朋友你哋要愛惜啲樹喎，保護啲樹木。仲有司機停車嘅時候呢，就要熄匙。咁我哋地球先生就會越嚟越開心㗎啦。冇錯啊。好啦，我哋今日嘅時間呢，差唔多啦。好，小朋友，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